OK，咁講一講，好簡單咁好快咁講一講點樣退地啦。咁首先我嘅做法就係 download 你哋原本嗰張高達嗰張圖啦。咁我 download 嗰張就係呢張嚟嘅，日用號，佢本身係咁嘅。咁首先第一步咧，你要將佢將原圖放入 Photoshop 度，咁我直接扯入嚟啦。然之後咧，你要copy 一個比例嘅圖出嚟。咁呢個比例要啱啱好 cover 到你成隻高達嘅。咁我試咗3:4呢個比例咧，係啱啱好 cover 到嘅。咁你 copy 框咗佢之後咧，就用 Command J 啦，複製佢出嚟。複製完出嚟咧，就應該會係咁嘅，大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將呢層 layer 咧，你將佢變成智慧型物件。咁然之後就 double click 入去，咁就會係3:4嘅比例㗎啦。呢張圖，咁你就將呢張圖 save 出嚟 PNG。咁呢張就係我哋 save 出嚟嘅嗰張圖啦。咁然之後我哋第二步咧，就係將呢張圖放入 Nano Banana 嗰度，轉個純色嘅背景，方便我哋退地。Nano Banana 有好多個平台都可以用嘅，咁我就用呢個啦 FR。咁就你亦都可以用 Freepik 之類嗰啲，所有總之你係用到 Nano Banana 就得噶啦。咁我就直接將張圖捽入嚟啦。我喺呢個位做，方便啲睇，乾淨啲。咁我將張圖放入嚟啦，要等佢一陣嘅。咁我將圖放咗落嚟之後咧，咁如果以我呢度用咧，咁我就要撳個 A 掣啦，撳個 A 掣，然之後呢度開個畫布啦，畫框。撳完個畫框之後咧，咁你左下角呢度揀個 model， 揀 Nano Banana Pro。揀完之後咧，佢右邊呢度有個參考圖嘅，咁你撳咗佢之後咧，從畫布選擇，咁你揀翻你啱啱 upload 嗰張圖。咁然之後再右邊咧，你要揀 4K， 然之後再右邊呢度你要揀啱啱你 copy 出嚟嗰個比例，因為你轉出嚟咧，務求要同你啱啱 copy 出嚟嗰個比例同埋佢嗰個透視點啊，即係完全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換咗背景啫。咁所以我呢度要揀翻3:4嘅比例。咁我要寫咩描述咧？好簡單嘅，咁就係保持構圖，將背景轉成純黑色背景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可以 gen 噶啦。咁你純黑色背景，你覺得同隻高達顏色相似嘅，咁你可以轉其他顏色，綠色、藍色咩都得，總之方便你最後喺 Photoshop 度退地就得噶啦。咁 gen 完出嚟之後，你見到個背景轉咗，咁你就可以直接 download 張圖噶啦。咁你將呢張圖放翻入去你 Photoshop 呢個位啦，一定要係你啱啱copy 咗3:4嗰個比例入邊嗰張圖。咁你放入嚟，你就會完全一致噶啦啲嘢。佢所有主體啊，所有嘢都冇變，淨係變咗個純黑色背景。咁首先你發現佢 gen 出嚟隻高達，雖然個比例啊，所有嘢都一樣嘅，同我哋原本嗰隻，但係佢入邊嗰啲水貼啊，嗰啲 details 位係其實佢係崩咗嘅。你就認真啲睇，係咪崩咗嘅？咁所以其實我哋下一步咧，就將你 gen 出嚟純黑色背景嗰隻高達咧，就 mask 佢出嚟先，係用 Photoshop 佢自己個 AI 功能 mask 出嚟。咁你首先就喺工具欄左邊呢度啦。你撳實佢，然之後應該係揀呢個快速選取工具啊。你揀完之後咧，上面呢度你用雲端去等佢識別你個背景出嚟。揀咗雲端之後咧，就撳呢個選取主體。咁你等佢一陣啦，佢計緊。咁計完之後咧，你見到佢成隻幫你 mask 得好乾淨啦。係因為你用 AI 換咗個背景，所以你個背景係好乾淨嘅。佢一下就自己就認到啦。咁你勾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就撳呢個 mask 佢啦，撳呢個公仔。咁你見到成隻都捽咗出嚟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下一步咧，我哋係要佢呢個外形，呢成隻高達 mask 咗出嚟嘅外形，我哋笠翻落去我哋原本嗰張高清圖呢度。咁我嘅做法咧就係撳住 command， 再撳一撳我哋嗰層 mask， 撳住 command， 或者如果 Windows 機可能 control 啦，撳住 command 撳一撳佢。咁然之後你再揀你原本嗰張高清嘅高達圖，你撳一撳佢，然之後喺下邊同樣撳呢個掣咧 mask 佢出嚟。係啦，咁其實你隻高清高達咧，咁就退咗地啦。咁同埋佢呢隻做法咧，就唔會改變你原本張圖嘅高達嘅顏色啦。係啦，咁然之後你就可以 save 一次你呢張 PNG 出嚟，咁就可以直接用噶啦。咁成個流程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唔該。